踩板嘅照片啦，係嘛？其實咧最主要咧都係嗰個構圖策劃為主。咁啊，呢兩個咧先至係最緊要嘅地方。咁你執行咧，其實有少少瑕疵咧，都唔會話太過影響嘅。咁啊，其實都係見到個人，見到塊板，好似做緊啲嘢咧，基本上咧啲人就會腦補啊。咁啊，即係用翻佢自己嘅想像力咧。去想像翻你當時係做緊咩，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太緊張啊、擔心啊，話個 tricks 做得唔好啊。咁啊，事前嘅功夫咧就其實先至係最緊要嘅。咁去到呢個即係風景比較好嘅地方咧，咁啊我都講一講呢個即係平時啦，我哋啲單獨嘅滑板攝影啦。咁啊滑板攝影咧，即係架生我就唔多嘅，咁啊。GoPro 9啦，咁啊而家用緊嘅selfie stick 啦，咁同埋咧得力嘅助手咧就係三腳架，咁啊雖則啊用到殘舊啊，天殘地缺噶嘛，咁啊但係咧冇佢咧，基本上咧你係死梗嘅人，咁啊要幾大個啊？咁通常咧都係影全身噶啦，即係唔會話影一半啊、上一半啊、下一半啊，咁啊間中輯一兩張都會得嘅。咁但係咧，大部分嘅攝影咧都係會全身咁影噶啦。咁啊，通常會擺少少遠景啦。咁啊，咁你就可以影到成個人嘅動作啦，即係唔會有頭冇尾啊，飛走咗啊咁。啊，今日過嚟都帶多咗少少輔助器材啦。咁啊，喺迪卡龍買到嗰啲好平嗰啲雪糕筒仔啊。咁啊，人哋玩 rollerblade 用嗰啲嘅雪糕筒嘅用法啦。雪糕筒嘅用法咧就係你要睇翻你嗰個攝影器材嗰個range 有幾闊啦？呢個咧就係即係我想影到嘅地方啦。咁又或者呢個咧係我想要嘅景觀啦。咁咧喺呢個旁邊咧，你就加翻呢個雪糕筒喺度咧，就俾自己做一個 indicator，你就知道即係我個人嚟咗呢兩個雪糕筒中間嘅範圍咧，喺嗰兩個位做 trick 咧先至有用嘅，甚至乎。我要個人咧喺嗰個位做 check 咧，你就要再俾多啲 indicator 自己啦。咁當然啦，就唔係話懟喺個景嗰度，即係地下有幾個雪糕筒咁鬼肉酸嘅，而係你喺擺翻喺外邊，就擺翻佢哋相對嘅位置。咁你喺即係嗰個框框裏邊做緊 check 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知道，我去到綠色咧，你就知道，我自己入咗鬆啦，我要準備啦。咁去到橙色咧，你就要開始喺嗰個位置做出呢個位置做完啦，最好。如果你真係你發覺自己即係早咗開始啊，或者當你完成離開咗好遠嘅時候，你就發覺我可能需要嚟多次啦。尋找隱世板牆系列咧，都係得我自己喺度拍啦，即係我冇一個攝影師喺度影我自己噶嘛。咁所以咧我想要咩畫面，即係攞好咗個畫面之後，想個人去邊度咧，我就要自己度位啦。即係你要睇翻嗰啲高度啊、標距啊。咁啊，最容易睇嘅標距咧，就係呢個燈柱啊、路牌啊。咁咧就好容易咧會睇到，我個人咧就會大概去咩高度。咁啊，最好咧就即係自己模擬有一次鏡咁啊 playback 啦，翻一次睇睇先啦。咁即係有時嗰個 playback 咧都唔係咁精準咧，或者好似 GoPro呢啲啊，笨手笨腳唔方便噶嘛。咁呢個滑板攝影啊，咁當然會包括咗後期嘅製作啦。咁啊，但係後期嘅製作咧就即係其實咧就都唔可以幫你執得太多嘅。即係你冇理由喺條路嗰度好核突咁加個人落去噶嘛。咁啊，即係會變咗凌空降臨啊，或者放大縮細啊，雙腳唔掂地啊。咁呢啲咁嘅情況咧都會出現嘅。咁所以啦，就即係喺影之前咧，你就要 plan 好。自己想影咩景，嗰個人喺咩位置做緊啲乜嘢 tricks， 咁你就要自己有個 planning 啦，嗰個 scale 要點樣影啦，咩角度去影啦。咁啊，通常咧我哋而家就唔會話真係影硬照啊，因為硬照咧好難影啊。個人啊喐緊啦，咁啊喐緊咧，你個人咧最緊要嗰個環境夠光喎。如果唔夠光咧，你只係會影到一撇嘢嘅啫。咁啊所以啦，我哋而家咧多數都係會影 movie 嘅。咁啊，影 movie 嘅好處就係你成個
做嗰個動作咧就會好完整咁樣呈現到出嚟咧，會 complete 啦。咁二來啦，我哋後來 cap 相出嚟咧，即係你喺個 player 嗰度 cap 翻啲相出嚟咧，都會比較容易嘅。咁啊，只要咧你喺即係而家大部分嘅機咧都會有呢個慢動作噶嘛，即係起碼都有2、3甚至係8倍嘅慢動作噶嘛。咁咧，如果有啲你即係覺得你嗰張相係好正嘅，你個動作啊、人啊各樣嘢夾得好好嘅咧，咁咧你就用一個即係2、4甚至8啊、16倍嘅慢動作咧嚟到去做 motion capture 咧，嗰個效果咧係最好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部機要有翻咁上下電啊，張卡有翻咁上下快咧，先至可以做到咯。呢啲咁啊器材嘅嘢真係相對容易啊，你抌錢落去就得啫嘛。咁但係時間、地點、人物呢啲嘢唔係話夾夾到啊，咁所以咧，你想要一張好啊靚嘅即係 skateboard 嘅相咧，咁咧，所以咧都之前都要落資源啊，同埋下一番苦功嘅。我講後期製作其實咧就唔止淨係執相嘅，咁啊有時video editing 咧都可以幫手嘅。你可以即係參考翻以前粵語長片嗰啲拍攝手法啦，呢個 time loop 啊。呢個蟲洞啊，嗰啲咧其實咧都係一個唔錯嘅剪接手法嚟嘅。咁啊加特效啊、加字幕啊、上下倒轉、左右倒轉啊呢啲mirror 啊，自己去用翻啲 software 去發掘啦。咁啊由於即係我呢啲低成本啊同埋懶惰嘅人咧，就唔肯去做呢啲嘢㗎啦。咁啊，所以你要呢啲特別嘅特效啊。做翻個 video 仔俾自己睇啦，咁啊其實咧都要做啲功課噶啦。咁而家去到電腦年代咧，其實都唔係淨係得雜誌啊、硬照啊或者 video 噶啦。咁其實咧你開網頁啊，又或者你 send 俾啲群組嗰陣時咧，你咧就可以用嗰個 video 咧就 cap 翻一個我哋 GIF 啊 GIF file 啊，咁啊做翻即係自己 cap 翻啲唔係太大嘅 GIF file 啊，咁啊即係既方便去做，既方便去送俾人啊，咁啊亦都咧可以俾到一個好足夠嘅容量人哋啊嘛，好容易啊就係可以做成一個瘋傳啊。我都講埋少少呢係影相嘅衣着啊，咁啊我平日尋找緊細板場嗰啲衣着咧，其實唔多合格嘅，咁啊因為咩包住個頭啊，戴住頂帽啦，其實咧你 cap 翻出嚟咧，其實唔好睇㗎。嗱，我哋呢啲牛記粒記咧，短衫啊，即係長褲咧就好少少嘅，短褲咧就唔係好建議嘅，即係除非你係即係女仔 dance sport 就係 show 長腿啊。有啲即係頭髮有翻咁上下長，好似我咁有翻咁上下長嘅話咧，咁啊建議咧你係散咗把頭髮落嚟啊，咁啊同埋咧着翻啲長少少啊嗰啲衫嘅，即係仔咧都話着衫啊，好似我咁啊。咁啊，呢個衫啊有咩作用咧？就係即係當你做啲 trick 嘅時候咧，咁你嗰啲轉身啊，你嗰個速度咧，如果你係着短袖衫啊或者貼身衫嘅話，你係表達唔到出嚟嘅。咁啊，有時即係嗰個速度感咧，即係尤其是硬照啊，你嗰個速度感咧係要靠嗰啲頭髮嘅飛下飛下，件衫揈下揈下扯埋一邊啊，嗰啲咧嚟到去表達出嚟嘅。咁所以啦，你影呢個滑板攝影咁啊，靜態嘅硬照啊，咁啊，如果你想有多啲動感咧，你就最好着啲鬆少少，即係啲衫就長少少嘅衫，啲衫就唔好扣得咁貼身咯。咁啊，有即係頭髮長嘅就曬佢落嚟啊，揈下啲頭髮啊，嗰啲咧就最容易表達到嗰個動感嘅。Skateboard tricks 啊，硬照啦，咁啊〜照片啦，咁啊我都講下啲即係特技影相，即係嗰啲竅門啦。咁啊，我哋做 tricks 咧，成組動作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拍 video，梗係最好成組做晒出嚟啦。咁但係如果拍硬照嘅話咧，基本上咧你唔需要話真係做晒嗰組 tricks 出嚟啊。基本上咧，你只要喺做緊嗰個階段，喺之後咧 cap 得翻你做到嗰個動作出嚟咧，就其實已經足夠噶啦。即係例如跳 ollie 咁，我需唔需要話真係跳一個靚嘅 ollie 咧？咁你只係需要跳落地咧，land 唔 land 到咧？其實咧就冇人睇到嘅。咁啊，如果有啲 tricks 你可能做到一半未做得咁靚，咁但係都想照影相啊，其實可以照做嘅。咁你就係
即係開翻嗰個2倍啊、4倍嗰啲慢動作啊，然之後做翻你嗰個 tricks， 咁啊 cap 咗圖之後咧，就翻屋企慢慢揾啦，慢慢揾翻你自己覺得最正嗰張圖出嚟啦。咁咧呢個就會係我哋即係 skateboard 攝影個竅門啦。有啲 tricks 咧就唔係話好正常咁做嘅，即係由於呢個場地嘅限制啊、人物嘅限制，總之時間、地點、人物，你做唔到真正嘅話，或者做唔到嗰個效果嘅話咧，其實個 tricks 咧你可以反轉嚟做嘅，因為如果你 cap 硬照嘅話咧，係冇呢個時間係停留噶嘛，係冇前進同後退嘅分別啦。咁所以啦，如果你個 tricks 反轉嚟做，係會做得到嘅話咧，其實你唔使一定好硬邦邦嘅向即係正常咁做嘅啊。咁咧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即係我哋照片嘅方法嘅。哇！好驚㗎，大佬。咁其實好多滑板影相嘅 pose 咧，都可以好安全、好穩陣嘅。即係最好就唔好好似即係我呢啲有啲是但咧都比較危險嘅，所以你哋要小心啦。即係行到啲高處嘅地方咧，就盡量避免啦。即係就算我呢啲訓練過嘅咧，都有啲驚嘅，咁所以咧就未熟嘅咧，就千祈唔好亂試啦。因為咧呢啲跌咗落去咧，成4-5米咁高嘅，執起翻上嚟咧都好麻煩嘅。即係下邊有蠔殼啊，有食啊，即係唔好話你濕唔濕啊，你淨係戒手啊都戒到你飛天啊！係啦，咁盡量量力而為啦，即係揀個好嘅角度，喺一個安全嘅角度影相咧，就唔需要攞命搏啊！記住like 咧，從來咧就冇人會即係你跌死咗，冇人會可憐你嘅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即係近日啲人行山啊、打卡啊，死咗，咁又點啊？你條命就係咁噶咯，即係所謂即係趁錢將來錢影啫，咁但係都要安全㗎，即係我呢啲大半條人命嘅，個價值低啲，但係都仲有少少剩餘價值啦，都唔好隨便咁樣真係抌落海㗎嘛。咁所以就係咁啦，滑板影相照片亦都係照片啦。攞角度就安安全全咁做，都可以影到啲靚相嘅。尤其是即係而家Photo PS 咁發達啦，自己 P 咗啲危險嘢佢啦，即係危險嘅嘢就即係盡量唔好親身做用呢個電腦做就好。